喂，做咩係咁去廁所嘅？喂，搞唔掂喎 ，keep 住急，我係咪腎虧啊？成日尿急係咪真係腎虧咧？腎虧同埋夜尿咧就冇乜一個直接嘅關係嘅，反而咧你話成日要去廁所呢個問題可能係膀胱嘅問題多啲。咁有啲人咧佢嗰個膀胱咧係會比較活躍少少，成日都要去廁所嘅。咁另外咧，如果你係男士嗰方面咧，有機會可能係個前列腺咧係比較大少少，有啲增生咧就導致屙小便屙得唔乾淨咁啊，變咗成日都要去廁所啦。其實男女都有嘅，咁而嗰個比例上都係差唔多嘅，甚至有啲係女仔多少少添。咖啡奶茶係咪唔飲得咧？其實要唔要戒口㗎？的而且確咖啡啊、奶茶或者譬如啲梳打水咧等等咧，呢啲咧係會比較利尿少少嘅。咁我如果見到呢類病人咧，都會咧建議佢哋咧盡量減少啲去飲呢一類嘅飲品，咁希望去改善嗰個屙尿嘅情況。其實屙夜尿係咪正常㗎？屙幾多次先為之頻密咧？講真話，真係對嗰個生活上有影響啊！咁我哋講2次以上，夜晚成日起身啦，精神比較差少少，咁亦都有好多研究就證明咗，其實呢件事咧會增加咗心血管疾病嘅風險。咁所以其實夜尿呢個問題咧係不容忽視嘅，有差唔多接近90%嘅病人都係一個夜尿多尿症。咁其實講緊咧就係身體入邊有隻荷爾蒙叫 ADH， 佢理論上夜晚係會製造出嚟嘅。咁但係咧隨住年紀一路增長落去咧，嗰個 ADH 個製造就越嚟越少。咁個 ADH 其實就係揾嚟幫佢儲啲小便喺個身體度嘅。咁所以如果你冇咗呢樣嘢咧，咁夜晚就會屙多啲小便。網上話咁樣夾住就可以引到尿，係咪真係得㗎？有佢嘅根據嘅，咁因為咧，其實我哋有時呢啲病人佢成日要去廁所，成日急尿或者甚至瀨尿嗰啲咧，我哋會叫佢鍛鍊一個盆腔肌肉，我哋叫海格爾運動啦，咁去幫盆腔嗰個肌肉強化翻咧，就容易啲引到小便。咁但係個做法就並不是話兩隻腳夾住咁樣，咁反而係要學下點樣用個盆腔肌肉，咁要揾物理治療師啊或者係泌尿科嘅同事咧去教一教佢啦。但係網上話咧，如果食藥就會依賴同埋便秘，係咪真㗎？最緊要就睇下佢對個生活上面大唔大影響，尤其是咧有啲病人真係會有尿急到成日都要失禁咧，咁真係影響到個生活啦。咁我哋都會建議去俾啲藥物去幫幫手嘅。咁但係咧的而且確咧有啲藥物咧係會有多啲副作用嘅，譬如你頭先講嘅便秘會啦，咁亦都有機會可能會導致口乾啊、睇嘢矇啊，甚至咧有啲係多啲話將來啲腦退化症都會有嘅。每次一諗起出街會急尿就好緊張啊！究竟有冇方法可以改善到啊？嗱，其實咧尿頻呢個情況咧，我哋通常講嘅就係嗰個病人咧，佢覺得比起以前咧，佢係去多咗廁所，咁而呢一件事亦都對個生活上咧構成一個困擾咧。咁如果係有咁情況咧，就可能需要留意一啲生活習慣啦，咁所以嗰啲習慣改變下啦，或者係飲少啲咖啡茶嗰啲，咁都係唔得咧，咁可能要睇一睇醫生㗎啦。因為咧，其實除咗一個膀胱過度活躍之外咧，咁都有其他情況可以導致尿頻嘅，包括前列腺嘅增生啦，咁亦都甚至有啲人咧可能係一個膀胱入邊咧有生咗啲腫瘤啊，咁嗰啲都會有機會尿頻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如果嗰啲情況咧，你驗小便都會驗到小便有血嘅。以前嗰啲指引嚟講咧，講緊咧1日7次以上咧為之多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咧近年咧都修改咗呢種，因為咧其實每一個人佢自己個習慣都唔一樣嘅。咁有啲人真係中意每一日去好多次廁所，而佢覺得唔困擾嘅，咁其實係冇乜問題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可能係一日可能去3、4次都覺得自己去得好多嘅。咁所以咧開始我哋就冇一個定義話幾多次為之多啦。如果大家都想知多啲醫學小知識，睇完片之後就一定要 like、shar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 我哋啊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出片就會通知大家。